我最近咧，我好留意小朋友，我發覺小朋友咧越細個咧就越可愛。嗱，我一日咧有間小學咧叫我去俾一個禮儀啊，我發覺咧低班小朋友咧係比高班啲更加可愛。越細個就越幼稚，越幼稚咧就越有趣。我發覺小朋友真係好可愛，佢就算講一句説話，佢行路都要跳住咁樣走嘅，好奇怪係嘛？但係佢嘅可愛就喺呢一度，就係佢嘅無知，佢嘅單純。我而家可能我年紀大咗，我覺得小朋友好可愛嚇，即係正如我老咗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好啊，呢個係咪啊？好啦，我開始明白點解咧。其實我要養一個小朋友係一件好艱辛嘅事嚟嘅，係咪啊？係一個好艱辛嘅事嚟嘅。要父母咧投資咗成個人生好多資源、好多愛喺度。要個仔仔加咗女啦，係嘛？佢哋唔係我仔女嚟㗎，但我都覺得佢哋好可愛。莫講係佢哋嘅父母咧，係咪啊？我一個陌生人啫嘛，都覺得呢啲小朋友可愛。咁如果佢父母又點咧？肯定係比我覺得佢哋可愛我好多倍啦。所以我開始明白點解父母咧要需要即係希望有小朋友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好深嘅渴望嚟嘅。兩個人相愛咧，你希望咧係有一個創造喺度嘅，咁所以一個咧，我又睇翻小朋友，我發覺原來咧，因為有愛咧就有創造。天主點解會創造呢個宇宙咧？點解會創造人類咧？因為天主是愛嘛，天主就係愛。人嘅愛係咁有限，我哋愛係好有限嘅，但係我哋都希望能夠結婚，能夠喺婚姻裏邊咧有小朋友，因為小朋友實在好可愛，係咪啊？我哋希望養大啲小朋友，分享佢成個成長嘅過程。我哋都希望啲小朋友咧，佢愛翻我哋。嗱，所以原來創造本身咧，原來婚姻咧就係參與天主嘅創造工程嘅。婚姻就係天主一個好奇妙嘅計劃，藉住一夫婦之間嗰個愛咧，參與咗佢創造工程。所以婚姻裏邊咧有生命嘅創造。呢一個咧就係話婚姻原來係天主創造嘅工程，一個配合嘅機制嚟嘅。所以一對夫婦咧，實際上如果佢能夠好好地經營個家庭，生育兒女咧，原來佢係不知不覺之間咧，佢已經參與咗天主嗰個創造工程㗎啦。原來我哋參與緊一個咁偉大嘅工程嘅，可能父母都唔會意識到呢一點啦。原來我哋每一個父母，只要我哋真誠咁樣去管理好個家庭，我哋真誠愛自己嘅另一半，我哋真誠愛自己嘅子女咧，我哋已經參與咗呢個創造工程㗎啦。原來係一件咁偉大嘅事情嚟嘅。所以婚姻咧，上主創造咗婚姻咧，原來就係為咗整個宇宙嘅繼續咁樣創造嘅。所以中國人咧有個生生不息呢個講法啦，係咪？生命咧係生生不息嘅咁樣。所以咧，我開始明白到咧，原來我之所以存在喺個世界上邊咧，因為天主是愛。當天主嘅愛多到咧流出嚟嗰陣時咧，就成為呢個宇宙。當呢個宇宙咧流到高峰咧，就成為人類。人類係呢個宇宙嘅高峰嚟嘅。整個創造嘅高峰就喺人類嗰度。所以人咧，我哋中文叫人嘅萬物之靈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話宇宙萬物咧，係以人類咧係最高嘅，因為人咧不單止有肉體，亦都有佢精神嗰方面更加有靈魂嘅。所以人咧喺個整個天主宇宙工程裏邊咧，係最高嘅成就嚟嘅，係整個呢個宇宙萬物裏邊最高嘅成就，喺受造物裏邊係最高嘅成就嚟嘅。所以我而家去翻第一個問題就係點解我會生存喺呢個世界上邊啊？原來我生存喺世界上邊咧唔係偶然嘅。頭先我講過，呢個宇宙唔可能係偶然噶嘛。如果呢個宇宙唔係偶然，我都唔係偶然啦，係咪度啊？原來呢個宇宙嘅出現咧係天主佢嘅愛流入出嚟，經過一個嚴格嘅一個計劃，一個創造計劃咧流入出嚟，所以成為一個秩序井然、非常之有規律嘅宇宙。而喺個宇宙裏邊咧，我作為呢個宇宙人類喺呢個宇宙嘅創造嘅高峰嚟嘅，
所以人嘅生命咧，原來有天主非常之巧妙嘅計劃，有精密嘅計劃嘅。人嘅出現咧，唔係偶然嘅，係天主愛嘅一種流露嚟嘅。天主愛流露出嚟，成為宇宙。呢個宇宙嘅高峰就係人類嘅出現。原來人嘅出現咧，人嘅存在咧，係天主愛嘅一種標記嚟嘅，一種象徵嚟嘅。我哋睇到人嘅生命咧，就睇到天主嘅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頭先講到家庭嗰個例子就話，我哋睇一個家庭咧，睇到成個宇宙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喺個家庭裏邊咧，你見到呢個家庭參與天主嘅創造工程，參與生命嘅創造，整個家庭就係活喺天主嘅愛裏邊。家人之間嘅互愛咧，係天生出嚟嘅。嗱，當然啦，冇一個家庭係完美嘅，冇一個家庭完美嘅。但係如果呢個家庭冇愛嘅話咧，呢個家庭一定係分裂嘅。所以我哋原來知道咧，原來人嘅存在係基於天主嘅愛，呢個宇宙嘅存在基於天主嘅愛啊！所以點解若望福音話天主是愛咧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嗱，雖然我哋唔可以決定我嘅存在，但係可以決定我嘅未來嘅，因為天主做咗人咧，佢係俾人自由意志嘅。我哋存在呢個世界咧，我哋決定唔到嘅。因為我仲未存在，我點為自己做決定咧？係咪啊？我要存在先為自己做決定啊嘛。但係你一存在咧，你已經存在咗啦嘛。所以呢一個咧，我哋嘅存在我哋做唔到決定。但係我成為一個乜嘢嘅人咧，我自己可以做決定嘅喎。我可以成為一個十惡不赦嘅人，我可以決定咗一個咁嘅人。我亦都可以成為一個聖人，都係我可以決定嘅。如果我要成為一個十惡不赦嘅人咧，天主俾我哋自由嘅，我哋有自由咁做嘅。呢個世界上真係有十惡不赦嘅人嘅，但係如果要成聖嘅話咧，天主一定會幫助我哋嘅。嗱，單憑我嘅力量，我成唔到聖嘅。但係如果我決定要成聖咧，天主佢會恩寵咧，會幫助我哋。如果我要決定咗個十惡不赦嘅人咧，天主會俾我自由嘅。但係天主唔會拋棄我，幾時我願意回頭咧，佢幾時會接納我嘅。所以咧，天主永遠都唔會拋棄我哋。係我哋拋棄天主啊，係咪度啊？所以基督冇拋棄到猶達斯，係猶達斯拋棄到基督，係咪度啊？我哋知道最後晚餐咧，主耶穌話：你哋當中有一個人出賣我，記唔記得佢講嘅呢句説話？佢點解咁講啊？其實佢要警告猶達斯，我知道你想做乜，你最好唔好咁做，明唔明白？主耶穌警告緊，但係佢執要咁樣做。咁主耶穌咧俾佢自由，佢話你要做嘅你就去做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尊重你嘅自由，不過你做嘅嘢你要負責嘅，係咪度啊？但係如果當日猶達斯如果回頭嘅話，你估主耶穌會唔會寬恕佢咧？一定會寬恕。我哋睇翻伯多祿嘅例子咪係咯，伯多祿有冇否定過耶穌啊？有冇拋棄過耶穌啊？有，好明顯啦，唔係一次喎，係三次啊，係咪啊？三次。佢拋棄咗主耶穌三次，主耶穌有冇寬恕佢咧？你記唔記得咧？有一個早晨咧，伯多祿咪去打魚嘅，跟住咧話：一齊去打啦咁啊，係咪啊？唔知做乜嘢好嘛？佢哋見到岸上咪有一個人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咁嗰個人咧喺度拋緊魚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有人認出嗰個就係主嚟噶嘛。於是咧，伯多祿咪着好衫，你能夠游翻去嗰度嘅係咪啊？好啦。你記得主耶穌咧食完早餐就同伯多祿講過，問佢三個問題啊。若望嘅兒子西門，你愛我嗎？記唔記得？佢主我愛你，跟住佢話你牧養我嘅羊群，記唔記得呢一個？跟住又問佢第二次係嘛？若望嘅兒子西門，你愛嗎？主我愛你。跟住第三次問咧，佢就開始憂愁啦。點解問嚟問去同一個問題嘅？係咪？問第二次、第三次嘅？主啊，一切你都知道嚟㗎。點解佢要問三次咧？因為伯多祿曾經拋棄佢主耶穌三次，所以你做初一，我做10次，係咪咁樣咧？係咪咁啊？唔係啊！主耶穌問伯多祿三次，唔係因為你做咗初一，所以主耶穌做15，唔係。因為伯多祿曾經拋棄主耶穌3次，係咪啊？佢問3個問題，即表示你拋棄我一次，我接納你一次，你明唔明白？
你拋棄我第二次，我寬恕你第二次，我接納你第二次。你拋棄我第三次，我寬恕你第三次，我接納你嘅第三次。明唔明啊？係咁嘅意思。所以經過佢呢三個問題咧，伯多祿就堅定咗啦。因為佢感受到咧，佢拋棄咗主耶穌三次，主耶穌三次寬恕佢、接納佢，所以佢好肯定知道咧，主耶穌一定唔會拋棄佢嘅。所以佢後來成為宗徒嘅首長啦，一生忠於依佢嘅召喚啦，後來為主殉道啦。所以我哋只要呢三個問題，你又鞏固緊伯多祿嘅信仰，有冇發覺啊？佢藉住呢三個問題咧，話俾伯多祿聽：我寬恕你三次，係嘛？你拋棄一次，我寬恕你一次。仲有每一個問題係鞏固緊伯多祿嘅信心嘅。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初一十，唔係一個報復嚟嘅，明唔明白？啱啱相反。好，咁我而家為我哋個主題做一個結論咧。原來人嘅存在咧唔係偶然嘅，人嘅存在原來有天主一個好精密嘅計劃喺度嘅。作為呢個宇宙嘅主宰咧，佢創造呢個佢嘅愛流嘅出嚟就成為宇宙，宇宙嘅高峰就係人類。所以天主創造人類咧，係願意同我哋佢嘅受眾咧進入一種愛嘅關係。所以咧，但係我哋知道咧，我哋同天主咧係完全唔同層次嘅。佢係神，我哋受造物。原本咧，我哋係冇資格稱天主為父嘅，我哋冇呢個資格嘅。但係因為咧，佢為咗我哋嘅犯罪，佢為咗我哋，佢唔想我哋落地獄，佢唔想我哋永遠離開佢咧，所以佢派佢聖子降生成人。佢嘅聖子為我哋交付咗佢嘅生命，為我哋死咗，但係咧聖神讓佢復活，係咪喺度啊？所以天主賜我哋每一個嘅恩寵，凡係每一個拋棄咗主耶穌嘅人，只要佢願意回頭改過，佢投奔，佢直接信望去投奔基督嘅話咧，佢就屬於基督。屬於基督嘅人咧，就同主可以同主耶穌一齊死。當主耶穌復活咧，佢同主耶穌一齊復活。所以我哋因為我哋同主耶穌一齊死一齊復活咧，主耶穌咧就成為我哋嘅救主啦。亦都因為咁樣樣咧，我哋可以稱天主為父啊。因為咧，主耶穌佢稱天主為父。我哋因為我哋成為主耶穌嘅門徒咧，我哋喺主耶穌之內咧，我哋可以稱天主為父。所以天主藉住創造、藉住救贖咧，佢同我哋進入咗一個愛嘅關係裏邊。佢讓我哋明白咧，原來我哋有根源嘅，我哋有天賦嘅，我哋係佢愛嘅對象嚟嘅，我哋竟然成為一個咧被愛嘅人，就算我哋拋棄咗天主咧，佢仍然冇拋棄我哋，佢仍然為我哋咧交付咗聖子嘅生命。所以原來我嘅存在咧係一個咁奧妙嘅愛嘅計劃嚟嘅，我哋感謝讚美天主。